小確真，我係青師。咁啊，上個星期咧冇節目喎，因為我就諗緊講乜嘢好啊，想同大家咧講下一啲有人講緊嘅嘢啦，例如係有人話於朦朧咧就俾人製成咗標本，就係為咗咧壓制佢嘅靈魂啦，等佢唔可以報復。咁啊，又有啲人咧去講啊嗰啲過世嘅先人嘅遺體點樣處理啦，點樣去葬佢哋去得到一個好嘅風水效果等等嘅嘢。咁啊，我自己啊睇緊一套書啊，咁嗰套書咧6大卷嘅，咁我就想睇晒咧，跟住再慢慢沉澱下，先至去講呢一啲話題啊。所以我上個星期咧又想講下，都係唔好講住啦，又想講下，不如都係睇多一本先啦，不如睇多一卷先啦。咁啊搞下搞下咧，結果咧就係嗰成個星期咧我都未錄片嘅，咁所以啲嘢咧就係唔能夠急嘅唔能夠吹水噶嘛，唔能夠就係唔係好識都走去講嘅。咁我起碼咧要睇過一個系統嘅講法，然之後咧我再去自己沉澱翻我識嘅嘢啦，再去對比翻而家坊間一啲講法咧，先可以俾到一個咧比較客觀嘅評論啫。所以我暫時咧又放低呢一啲關於於朦朧係咪俾人製成標本嚟到去壓制佢嘅靈魂啦，禁錮佢嘅靈魂啦，然之後咧究竟係咪嗰啲骸骨啊，我哋去葬喺土裏邊啊，葬喺水裏邊啊，將佢燒咗之後撒灰啊，係咪會影響佢嘅靈魂啦？然之後咧係咪會影響咧後代嗰個風水啊等等啦？呢一啲咧我哋就下一步等我睇多啲書我再講啦。咁所以咧我哋做任何嘢咧都係要跟經教嘅。我哋做任何嘢咧都係要有根有據嘅，就唔可以話咧，喂，咁我想咁樣喎，我覺得咁樣賺到錢喎，喂，不如咁樣做啦，咁咪又賺多啲咯，喂，不如咁樣啦，誠心未得咯，唔係咁樣嘅，即係好似而家啲人咧又去推廣咯喎，燒衣好賺啊嘛，燒衣包好賺啊，本身你嗰啲紙值咩錢嘅咧？你上去淘寶上拼多多睇下嗰啲衣紙真係唔值錢嘅幾蚊雞咁樣但係幾蚊雞嘅嘢咧賣到落嚟香港將佢執啲左邊執啲右邊呢度執啲嗰度執啲砌埋一嚿跟住揾人去接咗佢之後擺落個衣包袋嗰度可以收幾多錢啊？可以收你8000蚊一袋，可以收你1000幾蚊一袋，可以收你800蚊一袋，可以收你300-400蚊一袋，係咪？到時就係點啊？到時揾個郊野嘅地方揾個將軍澳墳場嘅焚化爐或者係咧自己揾一個嘅租笪農地喺個農地嘅中間咁點火燒咗佢咁樣，咁可以將幾蚊嘅嘢將佢賺幾百倍、幾千倍啦，咁所以咧就越嚟越多人咧就推廣燒衣包呢一啲咁樣嘅民間信仰嘅嘢。咁道教咧就係淨係會燒衣包俾地府嘅判官嘅啫，係去賄賂佢哋嘅。咁但係呢一種燒衣包俾地府嘅判官咧地府裏邊嘅即係牛頭馬面嘅陰府冥卒咧，呢一啲嘅做法咧，其實正信都係唔提倡嘅有呢啲做法但係呢啲係唔提倡嘅，即係話喺一啲社會裏邊咧，唔係好發達嘅第三世界嘅發展中社會裏邊，咁你知佢係有得去賄賂嘛，係嘛？你喺印度咁樣啲警察你要賄賂嘅。你喺泰國咁樣，你知道啲監獄你可以賄賂啲獄卒嘅，你知道可以咁做係實際上可以咁做，但係唔會鼓勵你咁做噶嘛。泰國政府係嘛，或者印度政府唔會鼓勵你咁做噶嘛。咁所以咧，作為道教嘅正信咧，都唔鼓勵你咁做嘅。咁我哋真教咧，更加係希望係去除一啲民間性嘅。一啲迷信嘅部分咧，我哋更加唔會鼓勵我哋嘅善信咧係去燒衣包嘅。咁當然啦，我哋喺以前咧都有衣包俾人燒嘅，咁但係個問題咧就唔係真係鼓勵你燒嘅。我哋以前出衣包咧就純粹係一個叫做權宜嘅
過渡性嘅啫。因為我哋當時咧有啲善信咧，佢不嬲都燒開衣包嘅，你叫佢突然間唔燒咧，佢接受唔到。咁於是乎點咧？於是乎咧就係製作一啲專用嘅衣包啦嚇，裏邊有啲金銀衣紙摺好㗎啦嚇，咁啊有一啲咧叫經票嘅嘢啦，我哋念咗一啲經咧，將佢寫咗好似一張支票咁樣咧，就話某某嘅真人咧已經念咗一次呢個經㗎啦，咁呢個票咧就憑票兌換咁樣類似嘅嘢。咁封面個衣包寫翻咧就唔係寫俾你祖先嘅就係寫管壓你祖先嘅嗰啲陰間嘅苦利等佢哋去收嘅，因為其實都係佢哋收㗎啦，唔通佢哋收咗之後會俾你個祖先咧？冇可能嘅，係咪？大佬嗰啲惡人嚟㗎嘛，成班惡人咁得到一啲賄賂咁，唔通會手指罅漏少少俾你祖先咩？冇可能嘅，咁你寫清楚咯，其實都係俾佢嘅。咁你收咗之後對我祖先好少少啦，咁樣。咁但係呢啲都係其實唔啱噶嘛，其實就唔係一件應該做嘅事嚟噶嘛。咁所以當嗰啲善信咧都適應咗啦都明白咗個經教係唔應該係去賄賂呢啲陰府嘅冥卒啦。咁我哋近一兩年我哋都冇再有呢啲衣包啦，咁樣。好啦，咁但係咧，因為而家咧越嚟越多人幫人燒衣包啊嘛。咁你要去幫人燒衣包，你要有個出師有名噶嘛。咁通常就話，就係清明燒啦，重陽燒啦。咁呢啲係傳統上嚟講，香港或者華南地區嘅祭祖嘅所謂春秋二祭啦，同埋就係7月15啦呢個盂蘭節或者叫中元節啦，就係去燒衣包啦。咁本身都已經有3日噶啦。咁而家咧就有一啲嘅有心人咧又再推廣啦，就話古代咧其實就有10月1號咧就叫做寒衣節嘅。咁寒衣喎，仲唔係燒衣係咪？就係燒啲衣包裏邊嗰啲衫啦俾你嗰啲祖先亡魂咧可以有衫去過冬啦，咁樣。咁其實係古怪喎，係咪啊？你啱啱重陽節你先燒嗰堆錢俾佢啊嘛，嗰堆錢理論上你下低可以買長袖衫啦，係咪？你又要燒堆衫落去係咪？即係時間過得好近啫喎，係咪？9月初9你燒完，嘅10月初1你又燒係咪？都未夠1個月，唔係個通脹快得咁緊要係嘛？唔係你啱啱燒落去嗰啲又已經係貶值貶到冇咗啦，係咪？咁永遠都日日燒咯喎！如果咁樣要係咪？好啦 ，anyway 啦，總之佢哋就開始推廣咧，寒衣節咧又要去燒衣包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去正本清源咧查翻10月初1係咩日子咧，其實咧喺早期嘅天師道裏邊咧，人即係普通嘅民間百姓咧，去祭祀祖先咧，其實係得5日可以祭祀嘅啫，係冇包括咧清明同重陽嘅。呢5日咧叫做五臘日，包括咧係正月初1、5月初5端午節、7月初7七夕、10月初1就係而家啲人推廣緊嘅所謂寒衣節啦，同埋咧就12月初8咁呢個就係所謂嘅臘八節啦。呢5日咧先至係正式嘅祭祀祖先嘅日子嚟嘅，同埋咧呢5日所祭祀嘅祖先咧，其實就係已經升到去天上邊，做咗一啲咧祖靈啊，即係佢已經係能夠保佑後人嘅嗰啲祖靈啦。咁如果喺天上邊咧，咁即係佢嘅魂咧，佢嘅靈魂咧係喺天上邊咯。祭祀天上邊嘅靈魂咧，根據中國人咧呢個魂升天而魄歸地嘅學說咧，你係需要用氣味去祭祀佢嘅，所以你正確地去祭祀天上邊嘅祖先咧，你喺10月初1咧就係唔應該俾一啲冥器啊！咩叫冥器咧？冥就係民間陰府地下世界嘅器物嘅。咁其實咧，你而家嗰啲燒金銀衣紙嗰啲裏邊嗰啲金銀裏邊嗰啲扮衫嘅紙扮布匹嘅紙咧，其實佢嘅源頭咧就係喺古代咧喪葬嘅時候裝埋入個墓裏邊嘅嗰啲陪葬品嚟嘅，所以呢啲叫做冥器冥府嘅器物嚟嘅。咁呢啲冥府嘅器物咧係俾鬼用嘅。
係俾地下嘅靈去用嘅，就唔係俾天上邊嘅祖靈去用嘅。所以喺10月初一去燒金銀衣紙嘅衣包咧，係俾唔到天上邊嘅靈嘅嚇。咁你如果燒嘅話咧，就係會俾地下嘅靈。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10月初一就唔係地下嘅靈收嘢嘅日子嚟嘅。10月初一咧就係天上邊嘅靈咧去享受佢哋後人供奉俾佢哋嘅馨香嘅氣味嘅日子嚟嘅。有咩馨香嘅氣味可以供奉俾你祖先咧？就係包括咧你燒嘅香嘅氣味啦，包括鮮花嘅氣味啦，包括咧酒嘅氣味啦，包括咧係水啊茶嘅氣味啦，同埋包括咧各種嘅肉類製品嘅氣味啦，咁啊有水果啊麵飯啊五蔬啊五果啊等等嘅氣味咧，就係呢啲馨香嘅氣味咧，令到祖先係得到飽裕啊，得到滿足嘅。呢一個先係咧五蠟去祭祀天上邊嘅先祖嘅正確方法嚟嘅。所以咧，如果你要自己喺10月初一嗰度去祭祀祖先嘅話咧，唔需要燒衣紙，亦都唔需要燒金銀紙，唔需要燒衣包，但係咧你係要喺屋企嘅靈位嗰度咧，係去供奉咧各種嘅飲食供品啊、水酒啊等等嘅。咁呢個咧先至係正確嘅祭祀方法。如果你話我都唔知乜嘢嘅肉類先係合規格喎，我都唔知點樣嘅供奉先至係合規矩嘅話咧，咁你都可以授權我哋咧真教元靈宗壇咧幫你做呢個10月初一臘日嘅祭祖嘅。係啦，咁你可以咧係去揾翻我哋莫小姐啦，63853668，咁啊一門一族咧，我哋就會有一個嘅紙嘅靈位去幫你哋做出嚟，跟住咧我哋會集體咁樣咧，透過呢個五臘祭祖嘅經儀咧，向佢哋去供奉咧13品嘅供品，等佢哋咧無論由你嘅遠祖初祖去到咧係你最近代嘅祖先咧，都可以得到咧適當嘅祭祀噶啦。好啦，咁如果咧你有興趣，我再提一次啦，你可以揾我哋莫小姐 WhatsApp 63853668。咁如果你想睇翻價錢係幾多啊？咁啊一門一族係幾多錢啊？如果特定要加一位先人嘅名喺入邊係幾多錢嘅話咧，你可以睇翻我哋呢一條 YouTube 片咧下低嗰個嘅説明嘅部分，咁啊有清楚咁寫咗喺下邊噶啦。請訂閱小確真，讚好同留言，學到任何嘢，我哋一齊多謝道母念百字真言，皈依道母頂禮心經，我哋下集再見。